新冠咧又翻轉頭啦，如果你咳唔停啊，就可以用白蘿蔔煮水咁樣嚟飲，咁啊可以清熱止咳又化痰。咁最近咧喺醫院咧就多咗好多咳嗽嘅患者，咁我今日咧就教大家一個咧用白蘿蔔加一物嚟應對呢種各種嘅咳嗽。咁第一咧就係將呢個白蘿蔔切片，然後加啲生薑嚟煲水飲，咁佢係可以咧驅風散寒、化痰止咳。咁適合咧咳嗽嗰陣時咧係咳嗰啲大白痰，或者咧有啲鼻塞流清鼻涕嘅呢啲情形。咁喉嚨咧仲好容易乾癢唔舒服嘅呢啲朋友。咁第二咧就係用白蘿蔔咧切咗片之後加川貝咧嚟煲水飲，咁可以咧清熱止咳啦、潤肺化痰。咁適合咧咳嗽同時咧就係咳嗰啲大黃痰，而且非常之黏稠，平時咧仲有喉嚨痛呢啲朋友嘅。咁第三咧就係用白蘿蔔切片咧就加一匙羹嘅呢啲蜜糖嚟煲水飲，咁可以咧潤燥止咳啦，適合嗰啲肺虛燥咳、乾咳少痰、口乾口苦嘅呢啲朋友服用嘅。大家記低未呢？